大家好，我係Simon，咁咧就今日代表咧香港理工大學商學院，咁我自己咧喺理工大學咧都教咗20幾年，咁而家咧就係專注咧就係管理學士課程嘅課程主任啦，同埋我哋市場及管理學系嘅組合嘅課程主任，咁所以咧我對於商學院咧都幾熟悉嘅。咁首先啦，就好高興咧，就可以見到大家啦，各位嘉賓啦、家長啦，同埋我哋學生啦。咁其實咧，你會發覺咧，呢兩日咧，鋪天蓋地都係講緊咩啊？都係講緊我哋香港嘅大學咧喺世界上高咧嘅排名。咁喺最新啦，2日前咧，2026年 QS 嘅排名，你大家都知道啦，有5間香港嘅大學咧，都係喺百大入邊。咁你會覺得咧，你亦都會知道咧，其實香港咧，除咗理工大學啦，所有大學咧都可以為大家提供一個好優質嘅教學同埋教育。咁所以咧，同埋你要知道咧，我哋都係一個好有競爭力嘅學院。咁講到大學啦，咁當然大家有自己嘅偏向啦、偏好啦。咁個個咧都會有自己嘅一個即係所謂嘅特別嘅，即係佢哋嘅學院啊，或者一啲好出色嘅課程啦。咁但係無可否認咧，喺大學入邊咧，商學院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因為一定要有商學院先可以叫做大學。咁同埋咧，大家會諗下喎，我哋喺世界啦，喺香港啦，所有嘅機構，無論係公營啦，無論係賺錢嘅我哋所謂嘅 profit 嘅機構啦 ，non-profit 或者係社企啦，都係需要啲咩啊？商業咯，都係需要管理啦。會計啦，我哋嘅市場推廣啦，咁仲要喺香港裏邊呢，我哋係好出名就係咩啊？當然係我哋嘅貨運啦，當然我哋嘅航空業啦。所以呢，今日呢，我希望用呢個短短嘅10至15分鐘，可以同大家分享究竟我哋有啲咩嘅課程，同埋今日講座係最主要咩啊？俾少少 tips 大家家長或者同學啊，究竟你冇興趣咁點算好呢？或者你揾到你嘅專業當然我哋為你開心啦。究竟我哋商學院合唔合適大家呢？咁今日呢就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啦。咁首先呢，我會講下理工大學嘅結構先啦。我頭先都講咗啦。當然我哋喺各方面都會係盡量，亦都係盡量去爭取最高級別嘅，即係 excellence 啦。我哋除咗係有研究，但係呢個呢就唔係我哋今日講嘅重點。我哋喺我哋嘅商學院入邊呢，我哋有細分3個學系。第一個呢，我哋叫做 School of Accounting and Finance， 咁係會計及金融學院。點解叫做學院呢？其實一個係歷史遺留嘅因素，因為點解呢？可以叫 school 即係學院嘅呢個 size， 即係話學院嘅人數呢係大啲，咁所以呢，School of Accounting and Finance 咧仍然係繼續叫 school， 即係學院，就係咁解，就係因為個人數啦、老師嘅人數啦、學生嘅人數啦，都係數一數二，所以呢，我哋會有呢個會計及金融學院啦。而另外2個部門呢，就係 Logistics and Maritime Studies， 即係物流同埋航空學系啦。亦都係頭先所講啦。其實呢，過往咁多年，其實 COVID 前、COVID 後呢，香港嘅航空業、航運業其實咧喺貨櫃碼頭咧都係世界數一數二嘅。可能大家唔知咁細嘅地方咧，其實咧我哋嘅貨運量咧係以前一度都係世界第一，亦都而家咧亦都係喺一定係頭個1、2位。咁所以咧先至會有我哋呢個部門咯。而我自己咧就係附屬喺第3個部門啦。我哋會係叫做 Department of Management and Marketing， 咁係管理同埋市場學系啦。我自己咧就係專家，就係管理學方面啦。咁所以呢，如果有機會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關於我哋管理同埋市場學系嘅多少少嘅資訊。咁我哋學院裏邊呢，其實呢，除咗係出眾研究啦、教學啦，同埋點樣去知識轉移之外呢，我哋希望呢有一個係 slogan，就係叫 Innovation Driven Education and Scholarships， 就即係話叫 ideas。我哋會不斷咁推陳出新，咁樣去令到我哋嘅課程入邊嘅學科呢係更加去切合到社會嘅需要。當然會利用到科技啦。咁呢個呢就係我哋最想去達到嘅目標，同埋我哋嘅希望嘅結果就係幫到咁多嘅同學。
其實理工大學呢，我哋嘅商學院點解會係幾全面嘅呢？其實大家唔知道，我哋係以人數去計呢，我哋係喺亞洲呢係數一數二嘅。因為譬如我哋一屆嘅學生呢，我哋已經有5000多個同學，而咁耐以嚟呢，我哋嘅所有嘅 alumni， 即係我哋嘅所有我哋畢咗業嘅同學呢，我哋係超過55000人嘅。你會見到呢，其實讀得我哋學院嘅，咁你梗係多數都會啦，出嚟做嘢啦。咁你會想像到我哋嘅網絡呢係好多方面，亦都係好全面性。咁所以呢，你會發覺如果我哋商學院呢，會有好多好多嘅一啲課程去提供俾大家去選擇嘅。咁除咗我陣間會好快會講我哋主力本科之外呢，其實想介紹下就係話俾大家聽，我哋所有嘅課程呢都係有國際認可嘅一啲嘅認證嘅。譬如喺大學裏邊啦，學界裏邊最出名嘅 AACSB 啦，一啲嘅 accreditation 啦，即係我頭先所講嘅認證啦，亦都係EQIS Aquis 歐洲嘅一啲認證。咁所以咧，無論喺個課程嘅結構啦、一個設計啦、課程嘅內容啦、做功課嘅深淺度咧，全部都係有呢啲認證。咁所以咧，大家去信呢個品牌，即係信我哋商學院咧，我哋嘅教學嘅質素咧係有一定嘅保證。咁當然咧，間大學咧都會話自己點樣犀利，排名點樣高，絕對明白嘅。但係我哋可以去綜合去睇下，譬如每一間學院佢哋嘅研究力啦，即係譬如我哋有一啲好出色嘅學者，佢哋發表嘅好多嘅文章，係其實大家咧都會中意喜歡去睇嘅喎，都會應用到嘅喎。咁亦都係咧，譬如好多嘅唔同嘅報告啦，好多嘅唔同嘅網站啦，都會有一系列嘅一啲嘅 studies。咁譬如就咁講，因為我今日嚟講啊嘛，我係主力係 business and management 啊嘛。其實咧喺世界裏邊，如果你信咧 Scholar GPS 咧，我哋係世界排名第一嘅，以研究嘅學術嘅發表成績裏邊去睇。咁所以咧我哋會有好多好多呢啲所謂嘅 ranking。當然啦，各有千秋啦。但係總括點樣去睇咧？最重要就係話喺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形式嘅條件底下，各方面你都可以係名列前茅嘅喎。咁樣呢，我哋會叫呢所嘅大學啦或者學院呢，係相對係有競爭力咯。咁所以呢，我哋所有好多嘅排名呢，都係世界頭50位啦。咁頭先所講啦，我哋會有好多嘅課程。咁當然呢，我哋喺畢業咗之後啦，我哋會有好多博士嘅課程啦，有好多master 即係碩士嘅課程啦。咁今日咧我就唔喺呢度同大家講，但係譬如我頭先就咁話俾大家聽咧，都有超過30-40個我哋呢啲嘅課程。而今日咧最重要就係講咩咧？就係我哋本科啦，當然。咁我哋本科裏邊咧，我哋有4個嘅組合課程。點樣為之嘅組合課程咧？就係話你會發覺咧，喺我哋嘅商學院裏邊有唔同嘅部門噶嘛。我又對於財務咧又有想知道多啲喎，又想咧譬如會計究竟係點樣分別㗎？但係我都好中意管理學喎，咁點算好咧？咁所以咧，我哋為咗幫助同學去適應大學嘅生活啦，亦都幫助同學俾多啲時間你去諗下你自己嘅專長。因為喺大學裏邊咧，唔同我哋基本教育，即係大家可能中學咁樣，最重要就係話你要揾到自己嘅興趣。因為你一揾到自己嘅興趣咧，你咧就會當然係有我哋嘅幫助啦，有好多資源嘅 support 啦，有你屋企啦，有好多其他人啦，你咧就會去成長咧，就會快好多。咁所以咧就會揾到你自己嘅出路咯。咁喺我哋學院裏邊咧，我哋會有4個嘅組合課程。咁我哋咧就會有唔同嘅 scheme 啦，我哋有 business 嘅 administration 啦，呢個咧就係商學院入邊嘅一個課程。咁另外咧，如果對於 accounting and finance 即係會計同埋財務有興趣咧，我哋都會有3個嘅主修科，即係 accountancy 啦，我哋有 accounting and finance 啦，同埋喺舊年咧新開嘅 digital finance and investment。咁因為點解咧？因為大家都一定係講緊digital 數碼嗰方面嘅嘢啦。咁喺財務嗰方面咧，我哋亦都會有呢個新嘅 program 去推出。
咁另外呢，我哋有一個部門啦，頭先都介紹咗啦，我哋會有 Logistics and Aviation、Maritime 同埋 Supply Chain 啦。佢哋入邊呢有4個嘅唔同嘅 major。咁我哋第一個呢就會有 Aviation Management and Finance， 就即係話，如果大家對於航空業有興趣嘅，對於機場有好多嘅幻想、好多嘅期望，呢個呢就會係其中一個嘅 program 去幫你啦。咁而另外一個呢就係話，我哋亦都知道呢物流嘅重要，我哋亦都知道呢同學要應該有國際嘅一個嘅眼界。咁所以呢喺呢個部門裏邊呢，亦都有一個叫做 Dual Program， 即係話雙 degree， 即係學位嘅制度，就喺香港裏邊呢讀2年，喺你第3、第4年呢，亦都可以去全球喺Logistics Global Supply Chain 其中一間最高嘅學府，就係哥本哈根大學裏邊呢去讀書。咁當然都係收翻香港嘅學費啦。咁你呢讀完呢4年之後呢，就會有雙學位啦。咁亦都有第3個啦，橙色嗰度啦，就係 International Shipping and Transport 啦。如果大家對於航運業啦，即係海方面啦有興趣，唔係行船啦，即係話對於係管理嗰方面啦，計算佢哋點樣去個物流啊嗰啲呢，咁亦都可以揀選啦。同埋最後尾呢就係 Supply Chain Management 啦。供應鏈嗰方面啦，咁所以呢個呢亦都有4個嘅major 主修科俾大家去揀選啦。而最後呢就會係大家通常都會係熟悉啲㗎啦，因為商學院裏邊呢一定會有所謂嘅管理同埋市場學系啦。譬如我自己呢就係管理學系嘅，咁當然入邊就係教一啲創業啊、人力資源管理啊、創新啊嘅一啲嘅課程啦。咁亦都有 marketing 啦，就即係話係市場推廣啊。咁呢個呢就係一個好基本嘅簡介俾大家。咁頭先所講啦，咩叫組合課程呢？就係話我哋想俾多啲空間同學，就唔想逼同學呢。你而家都唔知自己中意啲咩，你就夾硬去揀一科去讀啦。咁你可以入咗嚟先喎。我未揾到我自己有啲咩興趣喎。如果你係好叻嘅，你中意讀醫嘅，梗係恭喜你啦。你好中意 design 嘅，咁你梗係可以去一啲設計嘅學院啦。但係如果你仲未知道喎，但係我亦都好想喺商科裏邊發展呢，咁我哋嘅組合課程呢就適合你啦。咁亦都喺我哋部門入邊呢，你會發覺我特別對市場推廣有興趣喎。咁點樣呢？你就可以揀選我哋嘅管理同埋市場學系嘅組合課程。咁你入到嚟呢，第一年呢就會係讀一啲 Common Core，即係話所有科目呢，你入到嚟商學院裏邊呢都會係一樣嘅。如果你係有留意我哋商學院呢，我哋喺我哋嘅學院裏邊呢，淨係今年呢，本地生都會收180個人，加埋晒仲未計內地同埋國際 international 嘅同學呢，一年嘅 cohort 我哋有400幾個同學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哋嘅 size 係即係人數係幾咁眾多啦。咁所以頭先所講啦，我哋希望呢俾一個彈性啲嘅處理俾大家，就係話你入咗嚟先，跟住呢第一年呢當然會讀啲咩呢？就係頭先所講啦，我哋頭先嘅課程。咁你揾到你自己嘅興趣啦，我哋當然亦都會有導師啦，有好多講座啦，有好多朋輩啦，有好多你一啲高即係 EFE 準備畢業嘅同學啦，同你分享啦，幫助你去抉擇你究竟適合讀啲咩。咁你呢就可能會比較容易啲去適應啦，同埋揾到你嘅新嘅方向。咁頭先所講啦，我哋嘅課程呢不斷都會係創新噶嘛。咁亦都大家都知啦，個大環境呢係一定係要講緊係科技啦，講緊人工智能啦。所以呢，我哋會融合咗我哋自己學院呢叫做 ABCDE， 即係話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即係人工智能啊。blockchain 即係嗰啲區塊鏈啊，好多呢啲咁嘅所謂嘅計算呢，去幫助我哋每一個嘅學科。所以呢，我哋喺過去嗰3年呢，已經開始融入咗所謂我哋 technology 嘅 elements 入去啦。譬如我自己嚟講啦，我係專係教管理學嘅，即係話你入到嚟呢，400幾個同學呢都係俾我教噶啦。咁所以譬如我哋喺technology 裏邊啦，我哋成日都會有好多創業嘅流程啦，鼓勵你去參加比賽啦。我哋會教你點樣去個步驟去創業啦，點樣去透過 technology 啦、AI 啦去幫你去做一啲嘅
即係幫助你去參加比賽啊，去教學啊咁樣啦。咁所以呢，亦都係因為今日係時間得好短啦，我哋會講究竟點樣去揀你嘅科目啊嘛。咁所以呢，我希望呢最後尾呢喺呢度俾少少 tips 大家，咁你就知道自己中意啲咩啦。譬如好簡單，你知道係商學院啦，因為呢你中學嗰陣時呢，我冇讀 bio 喎，冇讀 chem 喎，咁究竟揀得啲咩科呢？我淨係大約中意商科咁樣。咁所以呢，第一個我哋嘅組合課程呢就適合你啦。點解呢？就話你入咗嚟，我咁都唔知中意啲咩，咁你咪上咗第一年先咯。譬如你中意會計同埋財務嘅，咁你咪去揀選accounting 做你個主修咯。如果你中意管理學嘅，咁你咪揀管理學咯。咁但係Simon 我好想有一個專業資格喎，我亦都對數字非常之理想好嘅喎。咁你咪去揀我哋嘅會計學咯，直接入去我哋嘅School of Accounting and Finance 咯。咁亦都話我對於航空業好好喎，我亦都唔介意出勤啊，中意去機場啊工作啊，我成日都會有呢個理想喎。咁你咪揀我哋嘅 Logistics and Maritime Studies 咯。到最後啦，你到而家我而家好多學生都係㗎，就算畢業咧都唔知自己想做啲咩。咁你點啊？就揀我哋嘅市場同管理學咯，就啱晒你啦。因為點解呢？因為乜嘢都得啊嘛。咁所以呢，最緊要就係你自己揾到你嘅方向，就會令到你成長，亦都喺我哋嘅畢業裏邊呢嘅路途裏邊呢，就會好好多。咁所以呢，其實我哋喺理工大學裏邊呢，另外一個最重要嘅設計就係話，俾同學有一個好好嘅彈性。彈性就係即係話咩呢？就係話我哋會有一個雙嘅學位。除咗你揀嘅主修科之外呢，你仲可以呢係揀選你嘅第二學位，就係我哋叫 AI and Data Analytics， 就去符合翻市場嘅需要。咁當然副修科啦，就亦都係可以係揀選嘅。譬如你中意讀西班牙文啊、讀日文啊，當然可以繼續啦。所以最後呢，亦都係以呢個slide 去作結啦，就係話我哋呢喺商學院裏邊呢，有好多嘅 scholarship 去鼓勵同學嘅。譬如我哋有呢個 FB Outstanding 嘅 Student Entry Scholarship 啦。如果你係有考達5星星嘅課程呢，會有3萬蚊嘅 scholarship 啦，如此類推啦。另外呢，我哋有一個 Ideas 嘅 scholarship scheme。咁如果同學呢嘅總分呢係有32分以上呢，我哋會有full scholarship 去贊助同學去外國交流啦，亦都有好多 international 嘅 summer school 咧去贊助同學，希望同學咧可以享受大學嘅生活。咁所以咧我哋個 counter 咧喺2號嗰度嘅。如果對於我哋理工大學商學院有興趣咧，可以歡迎去我哋嘅 counter 同我哋傾下偈啦。咁多謝大家有時間俾我同大家分享我哋嘅資訊，多謝大家。